搭呢個屯馬綫去到鑽石山站之後，搭92號巴士就可以去到西貢。咁可能因為我係一個傻西啦，我好遲先出門口，然之後我係搭唔到呢個特快嘅班次嘅。喺西貢落車之後，一秒都冇猶豫，直奔主線任務就係去食呢個炸魚三文治。途中見到唔少嘅壁畫同埋一啲招攬緊遊客嘅船家。呢個150蚊嘅三文治完全冇令我失望。食完之後就去做下一個嘅主線任務啦，就係去呢個嘅橋咀島睇一個嘅菠蘿包。由西貢去呢個橋咀島嘅船程其實都好快啦，我諗大概係10零分鐘左右。一落船又見到一個藝術品啦，咁佢可能係一個大海螺。一不留神就行咗去呢個橋咀觀景台啦，咁喺路上已經成功見到我想睇嘅菠蘿包雕像。老老實實本身唔 expect 自己今日要行咁多層樓梯，早知道着返對可以行到好多樓梯嘅鞋。上到呢個橋咀觀景台呢，其實佢嘅景色真係靚到無話可說。咁再行前多少少，我就決定要折返啦，因為對腳真係搞唔掂。落返去之後呢，本身想去埋另外一個地質公園咁樣嘅嘢睇一睇，但係因為太多人啦。冇乜特別大嘅興致想過去。喺呢個嘅小食亭鋪吸咗一支烏龍茶。佢哋有一個好可愛嘅冬甩水泡喺度揈下揈下。咁既然已經完成咗呢個嘅主線任務啦，又係時候搭船返西貢啦。回程嗰隻船呢，就比去程嘅呢係細啲嘅。我想講呢個天氣，呢個陽光底下嘅呢一片海真係好靚。咁吹下海風呢，好快就吹到返呢個嘅西貢啦。發現西貢都幾有呢個萬聖節嘅氣氛。落船之後呢，未可以做第3個嘅主線任務住，因為電話就係冇電啦，而我冇尿袋，所以我去租借一個。第3個主線任務呢，其實就係去食呢個嘅菠蘿油。本身想堂食，不過去嗰度都幾多人下，所以我就邊行邊食啦。上網見到好多人推介呢度嘅菠蘿油，佢哋係冇介紹錯嘅。食完就去搭返呢個92去鑽石山，又上錯車，好戇鳩，又落返去等車。